呢位太太你好啊，點樣稱呼你啊？個個都叫我做江太。啊，江太你好啊，嗱，我都知道你呢係一個護老者啦，想問下你啊，作為一個護老者呢，你覺得喺照顧壓力方面呢，咩嘢令你壓力係最大啊？要一日同佢諗三餐咯。諗先生三餐係咪啊？係嘅。有時去睇佢食藥咯。係佢食藥啊。咁有時就自己出街咧都要預備咗啲食物俾佢先敢出街咯。哦。同埋冇晒私人時間嘅。冇晒私人時間，即係你有時想去玩咧，都可能要擔心佢啊，所以都唔係好想出去咁樣，係咪啊？啊，明白。你好啊，多謝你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啊！咁我哋就係琪琪護理，我就係陳姑娘啦。咁就好想訪問下你啦，點樣稱呼啊？想問下。我係 Kitty 媽。Kitty 媽你好啊！咁咧我哋就有個問題想問下你嘅。咁作為一個護老者啦，咁咧你會唔會覺得咧照顧屋企人嘅時候咧會好大壓力啦，令到你有啲喘唔過氣嘅感覺咁樣啊？哦，呢個一定唔會啦，因為我哋作為護老者，一定要有一份好好嘅心情嘅。咁當然啦，你知道啦，雖然我哋係話做護老者啫，但係我哋湊嘅老人家，將來我哋都會老嘅。咁我哋都要教育下一代或者新嘅護老者，去點樣去作為一個正確嘅護老者，然之後呢，將呢個傳承落去。啊，即係做護老者咧，其實壓力唔大嘅，最緊要咧就係要薪火相傳。冇錯。係啦，咁就教育埋我哋嘅下一代，好好咁樣照顧自己嘅父母啦。係啦。係啊，多謝晒你嘅回答啊，同埋訪問。多謝 Kitty 媽，拜拜。拜拜。咁都知道咧，你兩位咧都想了解我哋中心護老者嘅服務，咁所以今日介紹服務之前咧，就想了解下你哋依家嘅情況。冇乜特別嘅，咪我同阿細路一齊住咯，好地地幾好㗎，係佢都話要打落嚟變社工。譚姑娘，你有所不知啦，我為咗照顧我老豆啊，近排咧壓力好大，連頭髮都甩埋啊！講咩啊你？由細到大係我自己一個棉乾碎濕照顧你就係，而家我老咗，你照顧翻我應該㗎。唉，自從阿爸上年佢跌斷咗隻腳之後啊，我哋就要係咁不停咁照顧佢，尤其是係我自己要照顧佢啊。譚姑娘啊，你要翻工我都要翻工㗎，我為咗照顧佢啊，連份工啊都冇埋啊，成日都要帶佢去督診，我真係照顧壓力好大，好辛苦啊。陳小姐都知道你咧照顧壓力都好大㗎。真係好大。阿女，你收唔收家㗎？你家醜不出外傳啊！你將我哋屋企啲嘢同啲外人講。心目中係個婦女嚟㗎。聽到你哋兩個咧情況咧，都知道女女照顧壓力好大啦。咁其實我哋中心咧都有呢個護老者嘅服務可以幫到你哋，亦都舒緩到咧女女嘅照顧壓力。咁等我講解俾你哋聽啦。好啊，實在太好啦！唔知兩位有冇聽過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計劃？冇喎。咁等我同你解釋一下啦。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計劃咧，就俾一啲長者接受咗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而合資格輪候社區照顧服務同埋院舍服務嘅長者咧，就可以申請呢個社區照顧服務券計劃㗎啦。咁服務入邊咧，有包括可以有復康運動啦、護送服務啦、陪診服務啦、膳食服務同埋啲家居服務嘅。哇！原來社區上面有咁多資源㗎。係啦，除咗呢一樣嘢之外，我哋中心咧都設有護老者嘅服務啦。咁當中包括咧係有暫託啦，同埋一個陪診嘅服務嘅。咩叫暫託同埋陪診啊姑娘？我真係乜都唔知㗎喎。咁等我同你再講嘅時候，我就睇下去片。咦，爸爸，你睇唔睇到今日
係年幾月幾日啊？唔知喎，姑娘啲字好細隻喎。哦，咁不如我讀俾你聽啦。今日呢個呢係2025年嘅5月23號，星期五㗎啦。星期五咁快㗎啦？係啊，聽日就禮拜6日啦，咁你又可以去飲下茶啦。早晨啊！早晨啊，陳小姐。我想咧借個輪椅咧俾爸爸，咁就帶佢去覆診。哦，好啊！請問你有冇帶我哋個護老者？有啊，係。好，啱啦，係呢一張啦。好，咁麻煩呢邊啦，陳小姐。咁我哋咧借用我哋嘅護老者物資咧，其實都唔需要費用嘅。係啦，咁呢個輪椅咧，咁其實本身都知道你會用開嘅。咁其實我都簡單講一次嘅操作啦。好啊。嗱，咁每一次咧用個輪椅嘅時候咧，都必須行出街嘅時候咧，都必須要冇lock咗佢先，係啦，同埋試一試嗰個 lock 嘅手掣喐唔喐到嚇。如果停咗啦，lock實晒啦，先至可以俾個長者咧落地下咯。同埋每一次用嘅時候咧，記住幫長者咧一定要扣翻安全帶喎。係啦，非常安全。咁我想問下咧，我哋除咗輪椅之外啦，仲有啲咩可以借㗎？係，我哋除咗輪椅之外咧，咁呢邊咧我哋都會有啲助行器啦，會借俾長者使用啦。係啦，咁每次咧呢個助行器咧用嘅時候，用之前咧，咁都要咧視乎個長者個高度咧而去調校翻佢嘅唔同嘅高度去使用嘅。好，明白晒，明白晒。好。個姑娘你好啊！哇，近排咧天氣好凍啊，天文台咧仲話聽日啊寒冷天氣警告啊。哎呀，阿爸屋企嗰度咧好似買唔切呢個暖風機，好擔心佢會唔會冷親啊。係，咁其實陳小姐你本身你會帶我哋個護老者會員證？有啊，我長期都袋喺袋度嘅。係，好，唔該晒你先。咁其實我哋護老者咧，除咗一般服務之外咧，咁我哋都會有啲互借嘅小型嘅家庭電器可以俾你借翻屋企啦。咁如果聽日都開始凍啦，咁驚啊伯伯喺屋企會凍親，或者你可以借我哋呢個小型式個電暖爐翻屋企俾佢用咯。好啊，好啊。係啦，我一次可以借幾耐？咁你每一次可以借到1星期嘅。咁但係如果你要續借嘅話咧，咁你就要翻嚟揾翻我哋做翻一個續借手續就得㗎啦。咁續借嗰度都係1個星期嘅。係啦。我見你呢一度仲有本互借嘅目錄喎，睇嚟咧裡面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電器係可以俾我哋借喎。其實除咗我哋呢個暖爐之外咧，咁其實有啲譬如風筒啦，或者晾衫架啦，或者啲叉電線啊，咁樣都有嘅。或者如果你屋企有啲小型嘅裝修需要到電鑽嘅話咧，都可以落嚟中心嗰度咧揾我哋借用嘅。好啊，連電鑽都有得借，真係一個唔錯務啊！係啊，咁有需要可以隨時落嚟中心揾翻我哋幫忙。好啊，唔該晒郭姑娘。好啊，你。嗱，老豆，我而家咧就要去翻工啦。今日咧個姑娘咧就會帶你去睇醫生，你要好好聽佢話咯喎。知啦，女。好啦，拜拜。唔該你啊，郭姑娘，帶我去睇醫生就係。好啊，咁我哋預備出發嘅喎，咁你坐穩啦。好啊，唔該郭姑娘。好，我哋起程啦。好彩有你咋，郭姑娘，阿女而家要翻工啊，得我自己一個都唔知點去睇醫生好啊。唔緊要啦，我陪住你啦。係啊，好彩有你哋咋。記者，我哋中心都有一個護老者嘅服務，咁登記費用係全免嘅。如果你成功填好咗個表格之後呢，咁亦都成功登記就可以成為我哋嘅護老者㗎啦。但做護老者有乜好處㗎？除咗我頭先剛才講嘅服務之外呢，其實我哋中心呢仲有好多唔同為護老者而設嘅服務嘅，係啦，咁亦都可以幫你減輕你嘅壓力啦。咁可能你玩完之後呢，會更加開心咯。聽落都好似唔錯咁，但若果我想知道更加多嘅護老者資訊，我可以喺邊度睇到？其實我哋中心呢有護老者通訊，你可以透過我哋嘅通訊呢，就知我哋最新嘅護老者嘅服務㗎啦。哇！啲活動都好多元化喎，等我即刻登記先。